大家好，今集我哋做一啲簡單容易啲嘅蔬菜。咁我哋首先做一個紫薯，咁攞粒紫色嘅黏土喺個掌中心嗰度呢，將佢搓成一個長嘅橢圓形。咁一頭我哋就將佢搓尖少少，咁另外一邊呢，就保持佢係圓圓地嘅。再整理一下佢嘅形態，我哋就可以攞支雕塑棒喺佢身上邊呢，好似我哋做胡蘿蔔嘅時候一樣，刻一啲橫嘅坑紋上去。咁呢個紫薯就做好噶咯噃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我哋再做一個唔同形態嘅，搓一粒比較尖嘅水滴形，然後喺佢身上邊呢，首先刻一啲直紋，再不規則咁樣刻一啲其他嘅坑紋落去，再整理下佢嘅形態。呢個比較短嘅紫薯呢，又做好啦。咁然後我哋做薯仔，攞粒淺黃色嘅烤土出嚟，咁好簡單，將佢捏成一個不規則嘅形狀，再用雕塑棒喺上邊篤一啲窿啊，做一啲粒紋啊，咁已經做好噶啦噃。我哋再做白蘿蔔，咁攞粒白色嘅黏土出嚟，喺掌中心嗰度將佢搓成一個長嘅水滴形，咁同做胡蘿蔔呢差唔多係一樣嘅。不過今次呢，做佢嘅莖呢，我就用一個唔同嘅方法。咁白蘿蔔一般比胡蘿蔔大粒少少啦。咁頂嗰度我哋做平佢，然後再攞一粒青色嘅烤土出嚟，將佢搓成一條比較粗嘅長條形。今次呢，就直接插上個白蘿蔔嘅頂上邊，然後呢，用雕塑棒將綠色嘅黏土同白色嘅黏土黐埋一齊，整理一下個莖部，就可以將多餘嘅部分剪去，然後1/2。2/4，再整理一下佢啲莖，個蘿蔔身嗰度呢都整理一下，做一啲粒紋上去。白蘿蔔又做起啦。最後我哋做草菇，我哋攞粒白色嘅烤土出嚟，用一個圓頭嘅工具棒插落去，將啲白色嘅烤土呢包住個棒個頭，包到佢成為一個帽嘅形狀，再攞另外一粒白烤土，搓成一個粗身嘅長條形，直接插入蘑菇嘅入邊，再將多餘嘅部分剪去，咁又做起啦，簡唔簡單啊？下集我哋再見啦！